呢期打嘅係窮鐵，顧名思義，佢的確係好窮，但我經佢條鐵啊！我咁講，你可能會覺得我好囂，但係識我吹水強嘅人都知，我平時除咗吹下水之外，真係好強。啲風水佬講嘅嘢就得你10年8年啫，而我講嘅嘢等幾分鐘你就知道堅定流啦。誒，定啲嚟，想殺我冇咁容易。究竟發生咩事？我明明好犀利㗎，點解會咁樣？唉，啱先可能係我喺度爆緊瀉㗎，踎喺度足足半粒鐘，腳又痹手又震，先俾佢有機可乘。不過唔緊要，我已經屙完啦，仲好暢快添。由於戰士吃緊，可能擘得唔係幾企理，係有屈就下啦，但絕對唔影響我操作。咁都搶唔到個人頭，唉！一場完美嘅團戰，校牌係相當之重要嘅。正所謂擒賊先擒王，我直頭係咁衝入嚟揾機會先做低個射手。你係咁閃咗去，我真係驚咗2秒鐘嘅。當個趙雲發覺唔妥嗰陣時，已經阻止唔到我啦。依家我成個人好似打咗雞血咁，真係好鬼生猛。呢咁嘅狀態底下，咪話你哋3個5個喺度又點話呢？呢期唔知做乜鬼，對面班友可能傾唔掂，揀咗2個法師出嚟，咁嘅陣容真係分明到我鬧嘅啫。嗱，你睇呢個窮鐵依家見到我好似見到鬼咁啊！你2條屋契虛角嗰陣時就我走得咁 happy 係嘛？今次我點都要攞翻個彩。冇問我點解淨係打窮鐵一個，私人恩怨嚟嘅啫。嗱，夠薑就過嚟，知驚啊你！呢波你冇睇我咁多血量，輸贏就靠呢劑噶啦。對面幾個脆皮就喺度，今次我拋頭露面，哇！全部陳嘢，各位兄弟睇我，撲街啦呢鑊，俾佢拖咗入嚟添，真係冇陰功啊！冇跟住我，救命啊！喂！唉，真係谷鬼氣啊！啱先嗰波爭啲又可以出人頭地啦，係你條屋企喺度左右咗晒。封你唔係仲未知我吹水強係有仇必報嘅，又嚟呢種嘢，今次又冇咁順攤噶啦。誒，俾佢窒咗一下，唔緊要，呢批嘢我槍硬佢嘅。我依家啲咁嘅狀態可以話係以神殺神，啲阿嬸見到都勾晒痕嘅境界㗎。呢個老闆仔離我成100幾公里，我直接2段一技能，唰聲嚟到佢面前將佢擊殺。咩料？喂，都係鬧人啊！重視，喂，快啲嚟人救我啊！誒，好兄弟嘔得好，爭啲俾佢一嘢卜死啊！嚇得我啊！呢咁嘅隊友直情係大整宵夜啦！嗱，我依家呢個血量調轉係你嘅話，可能已經唰聲翻去加血啦。但我真係好鬼講義氣㗎，兄弟我嚟啦！誒，使唔使咁生猛啊？666